大家好，我係青師，歡迎收睇小確真。今日咧，我哋開一個新嘅系列，就講下咧係諸神嘅神譜啊。咁我咧會講下唔同嘅坊間，大家成日見到嘅，普遍都會觸及到嘅一啲神靈啊，一啲神奇啊，甚至乎咧一啲民間俗信裏邊咧嘅一啲由人成神，甚至咧由精怪成神嘅一啲咁樣嘅神像神奇嘅。好啦，今日咧就第一集，因為咧啱啱咧聽到有其他嘅網台嘅師傅啦，佢講到一啲雷暴嘅東西啊，咁所以咧我又覺得啊，如果佢講雷暴嘅話，好似咧就有一啲唔係好清楚嘅地方，咁我咧就嘗試咧以我嘅微薄嘅知識啦嚇，同大家分享下我所認識嘅一個比較，我覺得係符合一般講法嘅一個版本啦。好啦，首先咧第一集咧就講下一個一般人唔係咁認識，但係如果你去過道觀、去過壇堂咧，你都可能會見到嘅一個形象都幾古怪嘅神嘅。咁咧，如果你去過啦道壇公觀咧，你會喺佢嘅門口附近咧見到一尊神像，呢尊神像咧係舉住一個中指啊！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好多人都對呢個舉住中指咧印象好深刻嘅。第二個印象好深刻嘅地方咧，就係呢一個神咧成身都係紅色嘅，紅皮膚嘅，而且咧佢啲頭髮咧好似豎起晒咁樣咧，又係紅色嘅。咁第三咧就係佢着住成身咧都係盔甲嘅。咁正確嘅一個神像嘅髮相咧，佢應該連套盔甲都係紅色嘅。但係咧，一般道壇公觀咧，亦都有啲咧將佢嘅盔甲咧整成為金色嘅。咁啊，跟住咧第四個特徵咧，佢就好似咧我哋小説裏邊咧嗰個角色咁樣嘅。小説裏邊咧記唔記得咧？我哋去睇哪吒啊、《封神演義》咧，都會有啲所謂踩住風火輪嘅角色嘅。咁而呢一個嘅神咧，佢亦都係踩住風火輪嘅。咁啊，你見到佢咧嗰個相貌咧，亦都係兇神惡煞咁樣啦，亦都係咧成個動態咧係好似咧係一個好活靈活現嘅一個動態咁樣嘅。咁呢五樣嘢咧加埋咧，就係呢一個通常企喺道壇公觀門口嘅呢一位神咧，佢嘅五大特徵啦。咁呢位神係邊個咧？佢個名咧就通常被尊稱為咧係王靈官嘅。咁但係其實咧佢嘅真名咧係叫做王善嘅。咁首先咧要澄清嘅第一樣嘢咧就係呢位王善咧，其實佢由始至終都唔係一個人嚟嘅，佢其實咧係一個山邊野廟裏邊嘅一隻山精嚟嘅。咁但係呢一隻山精點解最後會成為咗道教嘅神咧？中間咧就有一段故事啦。呢段故事咧並唔係話佢本身係一個人嚟嘅，咁啊因為生前咧就做過啲好事啊，死咗之後咧咁啊玉帝封佢做一個神啦，就封咗佢咧做王靈官啦，絕對唔係一個咁樣嘅版本嘅故事嚟噶。而家咧喺道教裏邊咧都流行一個版本咧，關於呢位王靈官咧成道就係好簡單嘅，喺佢嗰個報告裏邊咧就已經有噶啦，就官過錯於12年啊，受命玉帝，就係講佢咧係經過12年嘅觀察期咧，最後佢先決定歸依道教嘅。咁係咩咧？就係講緊咧呢一位嘅王善啊，佢原本咧係隻山精嚟啊，冇名嘅嚇。咁呢個冇名嘅山精咧，佢因為咧就係對附近嘅民眾咧有一啲嘅厭效啦，於是乎附近嘅民眾就立廟去祭祀佢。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作為一個山精咧一個地神嚟啊嘛。其實你叫佢做地嘅鬼或者地嘅精怪咧，係會更加合適啲嘅。咁你作為一個山精地怪咧，地佢係要一啲有形體嘅供奉嘅，所以咧佢係要求啲民眾咧係向佢提供血食嘅，即係話咧一啲生湯嘅雞啊、鴨啊、豬啊、牛啊，咁然之後咧用佢哋嘅血啊、生肉啊、內臟啊嚟到祭祀佢嘅。咁你話哇好殘暴啊，好野蠻地神嘅祭祀咧，通常都係涉及咧呢一啲巨型嘅一個動物一啲犧牲佢哋嘅身體部位嘅，呢一個咧係非常之正常嘅情況嚟㗎嚇。咁但係咧，對於道教咧，就覺得呢一啲咁樣嘅血食呢一啲咁樣嘅宰殺咧，
就唔好嘅。所以咧當時咧有一個雲遊嘅雷法嘅道士叫做殺手堅啊，有啲人叫佢做殺真人，有啲人咧叫佢做殺天師。咁呢位殺天師咧就見到啊呢一個山精嗰個野廟咧，咁就穢氣沖天喎。於是乎咧就寫一道符啊，呢道符咧就點着佢，一道符飛落去佢個廟嗰度咧，就將佢個廟咧就係焚毀咗啦。咁呢個咧我哋通常就叫飛符伐廟啊。好多朋友咧都係會祭祖嘅，成日都咧掛住我哋嘅先人嘅。其實祭祖咧係有固定嘅日子嘅，按翻咧古代嘅記載咧，我哋文人去祭祖咧要喺五臘日去祭祖嘅，即係咧正月初一啦、5月初五、7月初七、10月初一同埋12月嘅初八嘅。嚟緊咧就係12月初八。1月26號啦，喺2026年嘅1月26號，即係12月初八咧，我哋真教咧就會舉行呢個元靈嘅五臘祭祖經儀啊，我哋就會按照古禮去供奉13品供品咧，俾我哋在天上邊咧3天祖堂上高嘅祖先神靈噶啦。咁如果咧你都想好似我哋咁樣咧，按照古禮供奉咧唔同嘅供品去象徵唔同祖先佢對我哋嘅恩惠嘅話咧，都歡迎你哋咧揾我哋去掛名代你哋去祭祀祖先嘅。咁嗰個嘅日期咧就係2026年嘅1月26號啊。如果你想掛名嘅一門一族嘅掛名咧就係900蚊。如果額外咧想加一啲先人嘅名咧喺祖先嘅神位上邊咧，咁每一位咧係要加100蚊嘅。咁如果你咧係後人嘅話咧，你可以咧係供奉你自己啦，父親嗰方面嘅祖先或者母親嗰方面嘅祖先嘅。但係咧，如果你不是後人嘅話咧，就不能夠咧去做相關嘅祭祀啦。唔係後人嘅，而去祭祀人哋嘅祖先嘅話咧，呢一個咧就叫做咧係淫祀啊。呢樣嘢咧就係唔能夠招福，反而咧係會惹禍嘅喎。咁所以咧自己要留意翻啦，就唔係話咧係有誠意就得嘅，就唔係話咧我只要咧個發心係好就得嘅，唔係咁樣㗎。我哋對於祖先嘅祭祀咧係一定要後人咧先至會有感應嘅，否則咧淫祀咧就會係惹嚟咧一啲咧遊鬼啦，佢哋嘅貪求祭品咧就反而唔好嘅。咁祭祖有咩好處咧？祭祖咧喺我哋真教嚟講咧係好重要嘅，因為咧我哋真教係好貴生嘅，重視生命。咁我哋祖先亦都係我哋生命嘅來源之一啊，所以咧我哋對祖先嗰個嘅崇敬或者感恩咧，其實就等於我哋對生命嘅感恩，亦都咧能夠令到我哋咧係得到宇宙之間咧正向嘅生命力嘅。另外咧喺我哋嘅因果報應嘅觀念裏邊咧，我哋相信咧有一種嘅報應方式咧叫做承負嘅，即係前承後負啊！即係話咧，我哋祖先做咗嘅好嘢或者做咗嘅衰嘢咧，佢嘅好報或者係惡報咧，有機會唔係報應喺佢自己身上嘅，而係報應喺我哋後人身上嘅。如果我哋3天之上嘅已經成為咗祖先神靈嘅祖先咧，咁佢哋咧係持有好多福慶嘅，呢啲福慶咧其實係可以咧分贈俾我哋後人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去崇敬佢哋咧，我哋去感謝佢哋啊，我哋去祈求佢哋嘅話咧，佢哋亦都可以咧將佢哋自己咧用唔晒嘅剩餘嘅恩慶咧嚟到去加佑我哋啦，保佑我哋啊。所以話祖先保佑咧就係咁樣嘅意思啦。飛符伐廟呢件事咧喺現代咧就好少發生嘅，因為喺現代如果有個道士啊行過見到一間山邊嘅野廟啊，自己搭出嚟嗰啲咁樣嘅民間信仰嘅廟宇佢見到裏邊咧啲神像都古古怪怪啦，等我寫張符點着佢燒咗佢間廟先。咁喺現代就唔得噶嘛，喺現代呢樣嘢叫縱火噶嘛。咁但係咧係天網恢恢嘅，天咧係有佢嘅運行方式嘅。喺古代咧，除咗道士會飛符伐廟之外咧，仲會有天打雷劈噶嘛，就會咧天雷咧會轟呢啲廟嘅。咁喺現代咧，通常咧就用一啲咧比較科學啲嘅方法嘅。喺現代咧，你成日都會
喺報紙見到咧，有啲廟啊，有啲佛堂啊，有啲壇堂咧，就係唔知點解嘅喎。會咧係短路啊，跟住就有火花啊，就燒着咗個廟啊一部分啊，或者咩部分啊，跟住佢就會同你講啦，哇，好神奇啊，燒着咗成個廟咧，啲神像都冇事啊咁樣。通常咧呢一兩個神像冇事嘅，咁另外都有啲神像咧係燒咗嘅。咁燒咗嗰啲神像，咪就係俾一啲不正之鬼啊所霸佔咗嘅神像咯。咁呢個咧係一個天火嚟嘅，上天咧對你呢啲廟宇咧嘅一個警示嚟嘅。咁啊，請你呢啲廟宇咧唔好再去立呢啲像啦，唔好再去咧透過呢一啲像咧舉行啲咩儀式啊，點啲咩燈啊嚟到去咧向善信咧係去叫做斂財啦。咁但係咧好多廟宇啊野廟咧都係唔理呢啲上天嘅警告嘅，於是乎咧佢又立啲新嘅像出嚟啊，又去咧賣啲法事啊，又去賣啲咧呢啲燈啊咁樣。咁啊最後咧會點咧？咁啊繼續會唔會又再劈多次啊？會唔會又短路多次啊？會唔會佢嘅營運嘅一啲住持啊一啲廟祝啊或者相關嘅去誦經嘅人員啊，咁佢哋會有自己身體嘅問題啊，或者有家運嘅問題啊，或者咧會有其他嘅一啲相抵嘅報應咧，咁啊到時咧就自己就係悔之不及啦。好啦，咁我哋咧言歸正傳咯。咁啊呢一個嘅殺手堅咧，佢將呢一個山精嘅廟係焚毀咗之後咧，呢個山精又梗係非常之覺得咩事啊？而家我喺度接受我嘅信徒佢哋嘅供奉攞隻乳豬嚟，攞隻燒豬嚟咁樣，咁我咪食咯我咪受佢啲香火咯。我受完佢啲香火又唔係唔做嘢噶，我都好靈驗噶。佢要中3T，我就俾佢中3T噶佢要買6合彩，我俾佢贏6合彩噶咁樣。喂，咁我即係等價交換啫。你呢個咁樣嘅道士行過，自己睇得唔順眼，你又喺度咁樣飛符嚟罰我個廟，咩意思啊？咁樣咁啊去咗天庭度告狀啦。咁啊抄到上玉帝嗰度告狀喎。咁啊玉帝就話：咁樣嘅情況不如我俾個特權你啦。究竟玉帝咧提供咗啲乜嘢嘅解決辦法咧？呢樣嘢又點樣令到咧呢位山精王岳佢最後會成為咗道教嘅著名嘅守護神咧？欲知後事如何，請按下回分解。請訂閱小確真，讚好同留言，學到任何嘢，我哋一齊多謝道母念百字真言，皈依道母頂禮心經，我哋下集再見。